各位YouTube 嘅親愛嘅新舊網友，大家好啊！海外嘅油管嘅網友，大家亦都好啊！今日咧已經係2025年嘅11月10號，聽日就4條11111啊！有啲話光棍節，我就唔明點解叫光棍節啦，因為我哋喺即係廣東人嘅地方咧，我哋就唔係光棍節啦，即係4條1啦。我冇乜特別嘅，不過國內咧就佢哋就習慣咗用呢一個節咧，就做好多啲網上嘅推廣啊咁啦嚇。咁琴日嘅10場馬咧，咁我哋可以見到咧喺呢個莎莎國際賽馬日入邊咧，反而咧主人家咧嗰啲馬就跑到唔清唔楚啦，亦都特別尾場啦，我亦都覺得好似有啲奇怪啦，跑得嚇。咁而馬會嗰幾個根本唔識賽馬，又一次話你錯誤，咁錯誤係佢係有心錯誤啊，定係佢真係犯咗錯誤啊？咁犯咗錯誤點解唔使罰咧？如果有心錯誤，係咪應該罰得更加多咧？咁你淨係講到罰個錯誤，咁淨係個口頭警告，即係高高舉起輕輕放下，呢個完全係冇意思嘅。咁亦都反映到你嗰個競賽小組呢班人係完全冇意思嘅，外行管內行。你完全根本都唔知人哋點跑，你會唔會有錯誤咧？其實你講嘅時候可能都口震震啦。咁好啦，咁我哋嗰個沈國成賽馬汽車工作室咧，而家嗰個訂閱人數咧爭10幾個咧就到2萬啦。咁睇下呢條片出咗之後咧，可唔可以做到有2萬個訂閱咧？咁我哋聽日9點鐘嘅 YouTube 直播咧，睇下可唔可以立即小弟試下發揮我嘅小宇宙，咁當然啦，呢個冇實贏嘅，咁我直情唔使問啦，唔使問你中意邊隻，我直情俾一場俾大家玩嚇，咁睇下可唔可以大家都享受下真正嘅賽馬娛樂。咁未入去今日正題咧，留言點讚分享呢啲，相信大家都知啦。咁最緊要咧多啲分享到唔同嘅社交平台，等多啲人可以體驗到真正嘅賽馬網上賽馬資訊頻道，同埋真正嘅賽馬應該係用咩角度去睇同埋分析咁唔好即係好似洗腦咁，俾人洗咗10幾20年咧，係錯得好緊要，真係即係變咗大家未去參與嗰班人，佢未講呢場馬就全部屈晒釘尾，又咁又場地又時間又步速。即係佢所有啲就屈定咗釘尾先，到時佢貼唔中啦，係咯，都唔係快步速，又唔係慢步速，不斷讚啲爛馬，但係最終就唔揀，咁但係跑完之後係咯，我頭先講咗點樣冇意思嘅呢啲，即係我都奉勸你呢班人，我唔係同你啲，我嘅工作已經完咗，而家我依家係即係等於半退休嘅一個好娛樂嚟嘅，對我嚟講都係娛樂，但係如果你哋作為後生仔，你真係想投入呢個行業，而闖出一個名堂，或者可以喺呢個行業入邊做一個翹楚嘅呢種方式，我可以話俾你聽，一定失敗，好嘛？好啦，琴日嘅第一場，當然潘頓嘅桃花多又係坐喺度，已經係大熱門啦，係嘛？咁一輸咗，咁嗰啲即係奴隸式嘅馬評師又同佢講，其實我都覺得隻馬又唔好，但係佢揀就揀咗喎。其實我覺得佢上次都跑第2都唔係好好嘅乜。但係揀之前咧就講到天花龍鳳啊，潘頓你繼續再騎住一定有用，最終就爆咗呢隻，竟然出閘可以擺到第4嘅準先生。你睇下以前幾場田太空跑咗去邊啊？一出閘跑12又有，跑第14又有，上季尾跑第13又有，一出閘大部分時間。就算潘明輝試過上季1月嘅時候，都係一出閘，都係喺個尾度嘅。咁突然之間可以去到擺個第4，咁呢啲好奇怪咯。咁係咪就係強配咗我哋華將咧？紅當當咁可能金城江唔係冇乜包袱，咁而家就即係都叫做攀到上去1600啦呢隻馬嚇。咁江南城咁田太安係咪揀錯馬咧？俊先生好似啲私家馬一樣喎，咁仲有董明朗臨走啦，乜都跑上嚟，我諗住呢隻馬，我即場批佢，仲話半隻腳，即係2隻腳已經入咗去呢個上水啦，咁竟然跑得都幾好。嗱，宇宙之光咧，呢場馬
呢啲狂放佢放到睇下邊度斷，咁騎師翻嚟匯報，咦喂個體能好咗啲咯，好啦，睇下佢下一次轉咩路程，希望繼續係無險東，我會留意谷草1650呢隻馬，好嗎？美麗多型亦都近下噶啦，常常咁樣就想搏老命啊，補出逢親補出嚟馬，大家都要小心啲嚇，補親出嚟都有啲古靈精怪嘅，咁啊又係乾坤啦，真係唔得就唔得啦，去到呢個路佢跑1800。我相信應該最好，下次跑翻1800，繼續用下黃曼妮都冇所謂，可以繼續跟。第二場啦，咁直路賽4班嚇，咁我就成日都同大家講，直路賽係真係有盲滿嘅。我從來唔係點樣特別講檔位，但係直路賽真係由1978年開始，沙田馬場開出嚟嗰個1、2、3檔咧，真係好少，真係。有啲馬咧係可以演出特別好啊，佢特別厲害內檔啊咁，亦都因為香港大家受制於嗰個賽馬會入邊嘅人咧，係就算連試習啊都唔準你隻馬跑去內欄度咁樣試嘅，咁所以啲馬咧習慣咗咧咁多年咧，大家都攞晒外檔嘅，咁所以如果你再係唔接受呢一個嘅盲滿檔位咧，除非嗰隻馬真係超白啊！如果你1000你繼續係咁樣買住啲1、2、3檔咧，其實長期都輸嘅。咁我琴晚你可以聽我點樣都逼自己揀嗰隻3檔，我真係好少介紹嘅呢隻中環大興，但係佢都跑到個第3，亦都幾好分。仲有小魔怪排翻好檔位咪得咯。我亦都話呢隻福晉上次嗰隻爆完就將嗰個即係都係初出啦，方家柏何濟怡跑嗰隻係嘛？咁啊，今時唔同，有呢隻排2檔嘛。雖然個試習好似幾好，嗱咪臨尾咪腳軟咯，係嘛？咁上次其實有隻馬跑得好好嘅踏雪尋梅，咁競賽小組呢隻馬係咪又跑錯咗咧？點解今次走去擺喺前面狂放咧？上次呢隻馬喺後邊慢慢由外檔走出去內檔。係衝得好好啊！呢隻馬擺喺度尾，咁如果你將隻馬往個性能反轉佢，你要輸一場馬好容易。咁呢個嘅係刻意去輸一隻馬，同唔去馬同拉咗隻馬係冇分別嘅，係競賽小組。小魔怪直情轉翻個好檔位，直情係翠兒威威嚟噶嘛？呢隻都係佢個準外父嘅。咁你排翻個14檔呢啲馬就追啦。上次個檔位咁差，我都冇叫佢。咁另外咧，我就好少介紹1、2、3檔啲馬俾大家，但係呢隻中環大興咧真係犀利呢集，好好啊呢集，一手一個希威森搞，一手一個希威森做，佢亦都係出閘能手嚟嘅。如果係去嘅話，而家17倍，福晉呢啲排2檔，今次我就真係唔會信你啦。好啦，去到第3場都係5班嘅1004啦，咁呢啲係5、6、7雙嘅馬啦，咁當然。又擺咗擂台等喺度，就係潘頓，又係大熱門，17蚊。香港嘅馬迷嘅錢真係易呃啦。佢呢個盤手每次5班馬，永遠嗰啲4落5啊，或者上次跑近啊，喺4班跑近都落5啊，一定擺潘頓。但係擺落去真係咁耐以嚟贏咗好少嘅啫。大家真係要忍手，試下走出呢個舒適區。佢咁熱，俾你中咗都唔肥啦。咁呢場馬至於我哋點樣中咧，就真係唔好介意。我唔係想好似喺度做一個宣傳啊，希望你哋加入。喂，咁我經營一個台，咁我都希望有收入去支持嗰個運作啊嘛。咁呢個唔係錯嚟嘅。咁你即管聽下我哋喺我哋嘅付費群組入邊講嘅嘢啱唔啱你？你賭咗咁多年馬，成日咁樣輸完又輸，好似傻仔，即係俾人當啊！唔係你係傻仔，當然叻仔啦，個賭馬都係叻仔。但係因為個盤操控到帶咗你入去個死胡同入邊，而你長期咁輸，呢個就講唔通啦。你聽我第3場我哋點樣贏呢場馬，中得好硬啊！我哋就算剛才第2場，我特登攞出嚟講就因為112。嗰個位置 Q 都有500蚊啊嘛，我哋有人中啊，因為我俾咗出嚟之後，佢哋有好多時4穿6或者佢冷嗰隻，我寫住個冷嗰隻就係中環大地啊，嗰隻一號仔中環大興，佢哋都會中啊，嗰度500蚊嘅位置 Q 邊度揾啊，大佬，如果跑到正 Q 都嚇死人添係嘛？咁你聽下我哋點樣
喺付費群組，我哋先會講真心説話，去俾我哋自己嘅真係付費鼎力支持我哋呢個台運作嘅人，我哋點講嘢？當然喺 YouTube 度，我哋就係只不過即係講下馬圈嘅生態啊，一啲唔公平嘅事啊，希望馬會改善啊。咁但係一講到真係實質嘅 tips，我哋唔係玩㗎。因為呢個都係嗱，呢個先係我真正嘅頭場捉盤博冷我馬盤啊！而家要轉翻呢個名，嗰個盤房咧就你去追補尾，就係邊個咧？就係邊隻咧？就係隻球王啦嚇。咁上次我都走咗寶之後，俾佢爆出嚟之後，我冇理由去追補尾嘅。OK，咁咧嗱，亦都聽日我都講咗啦。呢個線路萬里一定係熱到阿媽都唔認得噶啦。OK，咁咧我喺呢度咧。我連隻線路萬里都冇 ，OK， 我要搏到你盡，不過你哋可以加翻落去。嗱咁莎莎係做化妝品啦，咁美神來係啱嘅，呢隻馬永遠係要贏冷嘅，唔贏熱嘅。OK，咁我而家你一隻冷膽，一隻熱膽，咁另外仲有一隻冷嘅鐵甲縮龍喺度，鐵甲湧龍啊，鐵甲縮龍啊，鐵甲湧龍啊，咁咧呢隻亦都係我哋跟開嘅，咁我呢度咧。就好多片俾大家睇嘅嚇，咁我先睇咗嗰隻嘉應威風先。嘉應威風咧，你會覺得好奇怪，哇 Michael 你有冇搞錯咗啊？呢隻嘉應威風楊明倫喎，咁咧就又係即係冇得再落班嘅呢馬，輕到不得了118磅。咁咧我就話呢啲馬5班馬竟然蔡約翰都接，咁呢啲梗係公司馬啦，唔到你唔接啦。好啦，你亦都要去交代下嘅。其實呢個馬咁耐以嚟，今季跑3場，2場排14檔嘅，今次都唔係排得好嘅。咁但係咧，佢其實每次都輸近嘅。好啦，我睇67嗰場紅場咧就係隻球王贏啦。咁咧，另外線路萬里第2啦，咁銳一就跑第4當日咁嘉應威風嗱，仲有隻江南勝，大家都可以同一時間睇埋㗎。咁就係翻得嚟跑。咁入邊塞下咁嘅嚇，好，我哋睇呢場馬。咁江南勝就喺後邊嗰度嚟嘅，黃黃地色衫啊。咁而家咧，你見到嘉應威風咧，當日咧就係艾杜拿跑，跟得幾好啊，已經試過2次落過飛嘅啦嚇。咁咪仲有當然就係嗰隻咩啦？進先生啦，就拉咗出邊啦。江南勝就喺出邊黃黃地色就巴德利，有粒星嗰個就係佢啦。咁喺呢邊捐下咁樣嘅，咁逆市奇葩亦都喺後邊嗰度捐緊啦。咁嗱，你見到嗰隻嘉應威風嗱，冇一點斷嘅，大家一齊衝嘅。咁上教呢度其實跑得幾好嘅，咁我哋都瀨咗嘢啦嚇。嗱，成紮馬翻嚟係嘛？咁最尾嗰個進先生江南勝喺嗰度衝咗翻嚟，就跑第7，見唔見啦？黃色衫就即係好似都唔係點騎咁樣。OK， 美神來就喺側邊啦。江南勝就係出邊有粒白色星嗰隻。咁入邊你再睇就一定當然要睇嗰隻嘉應威風其實真係拍住鬥唔曳嘅呢度，佢會進步噶嘛，係嘛嗱？咁出邊嗰3隻就係美神來啦，跟住咧就係嗰隻江南勝啦，跟住進先生啦，一路追緊，連隻美神來其實都追緊㗎。喂，美神來今季我贏過你線路萬里㗎。你大家唔好唔記得啊！當日季初季初第1場就係美神來巴道127磅8.8倍，嚼你，就係先4咁我覺得呢馬一路都唔曳啊，其實次次都追嘅呢馬咁亦都可以愛嚟做膽，亦都配合聽日嗰個莎莎國際嘅主題。哇，莎莎講靚啊嘛，美神來莎莎，哇，配搭得相當好咁而家佢好冷㗎，你聽日呢啲咁嘅5班馬，我哋冇理由放過佢啊！而家線路萬里一定係大熱門㗎啦咁其實你135磅3檔咁又係咁樣死攞一條放喺前面嘅啫嘛。好啦，嚟到其實我哋琴日咧就4、5場啦，6都係我哋嘅主力場次。咁當然擺咗一個3支場次入邊一定有風險啦。咁但係你事實都走唔開嗰啲馬。咁咧我哋就大千紅心啦、榮耀掌聲啦，咁亦當然有啦。咁亦都有呢隻係特別美麗啦，上次跑得好啦。咁2隻美麗呢度都影都冇。咁
創科群英大家有眼見啦，由上季湯普森、霍宏星，再到周俊樂，場場都跑得好，場場跑得近。你睇呢場跑咩？強行編配，哇！未跑之前嗰班咁嘅奴才就講到天花龍鳳，我唔係成日要攻擊佢，你而家邊個？我唔係攻擊個人啊，我係攻擊件事，因為你邊個嚟將來潘頓有一日退休咗點樣？佢由本特嗰上，其實都係會行呢條路，呢條路亦都係由韋達嗰陣時誤撞出嚟，呢個班嘅就係，咦，原來咁樣揾到油水喎，佢哋咪繼續落咯，再將啲騎師再減啲添，咁啊更加容易做咯。好啦，咁就問題就你又走隻中國心出嚟頂住個第4，咁開心宇宙都冇埋，咁呢隻馬金成光跑得好嘅，咁但係咧呢場馬就估唔到風神大千紅心就拉得咁開哇！贏到成3個馬位，咁嗱，你而家見到奧爾文同徐宇石開始真係水乳交融啦，咁第時佢啲馬力多啲要留意下啦，咁亦都真係好準啲馬佢連續。場場俾佢場場都近嘅，即係你遲啲嗰啲咩廚神嗰啲咁樣燭光晚餐大家留意下。如果再奧爾文玩下咧，佢真係會玩到啲成績出嚟啊！嗱，呢啲就係即係等於一個隱形主帥擺咗徐石度，你見唔見到好處啊？我就見到好處啦，我有臨尾拖埋佢噶風神，我用榮耀掌聲做膽，咁嗰個位置 Q89都唔算曳喎，都好似有2嚿水喎，89位置 Q sorry 86蚊。算 OK 啦，係嘛？咁呢場馬就即係呢隻創科群英就不可接受。好，進入去第5場啦，咁3班1,200，咁呢場馬亦都係即係其實真係睇極都係死 Q 一條，咁我雙膽都25嚇，咁點樣拖都拖唔到呢隻線路滿貫啦，真係冇辦法。即係你就算你睇佢嗰2個閘，亦都真係好普通。哇，2個閘出嚟。竟然仲要排11檔，哇！一條直路掃晒你，仲喺直路度仲有小來閃咁，但係黃曼妮真係控制得唔錯啊！佢喺度打嘅時候衝咗差唔多接近最後得翻100左右啦，隻馬開始即係可能或者有少力弱，就變咗就有小來閃啦。咁但係佢臨尾嘅時候都抽住獎變疆城，都仲鬥住馬，都鬥贏何澤堯呢隻身力好，真係跑得曳嘅。我而家都即係試下睇下可唔可以特別將呢條片咧獨立做一條俾大家睇，佢蠢喺邊度，假喺邊度。因為點解咧？嗰次仁者傳承落飛落得好勁，喺直路度佢係咪因為要讓隻仁者傳承，俾佢行先，佢自己先行咧？好奇怪啲場馬都有幾隻馬落飛，但係就唔得手。沙冷亦都一樣啦，係嘛？好差，即係突然之間霍宏星而家跑馬，如果佢突然之間將啲係後追馬放頭馬走去擺後追，跟住扮唔上，咁但係點解你上次爆嗰隻5馬1倍，你咁識中段發力嘅？咁唔係好連貫喎，你跑馬係嘛？好，嚟到第6場呢一隻原力寶，咁當然呢隻馬咧以往喺賽外馬房入邊咧，都往往有出其不意嘅冷門，成日都爆啊！咁亦都算係同個馬房即係嗰個交流咧，都好多年噶啦。咁感情亦都當然有啦。咁但係你睇翻呢隻馬一路以嚟嘅操練閘全部都係田大安跑。咁所以我就話，究竟喺而家香港做馬會入邊，呢班所謂叫自己做專業嘅騎師，因為真係你起碼要首先有侏儒嘅身形仲要食極都唔肥又都要有少少運動嘅細胞你先做到。咁所以你想話做騎師唔係話個個做到，因為你一肥一高，好似我當時都做唔到啦，我已經大隻咗啦嘛，係嘛？咁但係你睇下嘛，田雞呢隻馬俾潘頓爆埋樽之後，其實跑到呢度已經俾人爆咗3樽噶啦，自保3邊喎，係嘛？第一場嘅俊先生，跟住俏眼光，跟住嚟原力寶。田雞你塊面擺邊度啊？乜原來啲馬有份操冇份贏，講到天下都唔通嘅咁呢場馬就我哋就淨係有原力寶，咁但係當然咧都揀啲非凡時刻都解釋唔到。但每次一聽到喺開賽前訪問練馬師咧，個心已經實嘅啦。咁冇嘢好講啦。金玉良言咧
上次爆完，今次係輸好遠啦嚇。咁有時啲馬佢突然間有啲新鮮感，其實佢好驚啊！你跑嘅時候佢就唔記得咗咩叫攰嘅啦。咁就可能係因為咁樣爆咗啦。咁啊，星火燎原始終都我都覺得馬個狀態好，咁起碼都攞獎金啦。法會英雄就斷纜啦。咁但係落飛落得好勁嘅嚇。咁啊，好快嚟到琴日嘅重頭戲啦，就莎莎婦女銀袋咁卒之嗰個獎杯咧，都正正路路做翻隻比較上咧係得體啲嘅獎杯。咁但係咧嗰個 purse 入邊嗰個銀袋嗰個錢幣咧就一開四，咁啊係人都有份，好似即係阿公分豬肉咁。咁以往咧就淨係俾嗰個勝出嘅騎師，而勝出嘅騎師咧而好似係嗰陣時係多數跑夜賽夜馬嘅。咁啊勝出個騎師咧就可以同當日嘅嗰個頒獎嘅女嘉賓咧就共度一個燭光晚餐嘅。咁以前阿彭定康個女，好多啲社會名流啲女咧都嚟做呢個頒獎嘉賓嘅。咁琴日好似係阿莎莎國際姓郭嗰家人個女啊嚇。咁卒之咧嗱，永遠大家記住，你就聽一聽我喺我哋自己個 group 入邊，或者好多有聽過好幾年喺 YouTube 入邊講，逢親呢啲級制讓磅賽，我哋唔可以唔要啲輕磅馬。我亦都諗唔到呢隻白鶴飛駒竟然又係獸醫上身。你如果個鼻係流鼻血，諸如此類，你起碼應該即係感應，即係你唔好淨係扮嘢，淨係望隻腳。即係我講到口臭，你喺公路度揸車壞咗，跟住咧就將架車停埋一邊，打開個車頭蓋，好多男人都咁做。你睇到乜嘢？而家電腦全部行 full can system， 你冇電腦，你基本上做唔到 diagnostic 嘅，即係你唔可以知道究竟壞邊度。你打開個車頭蓋係冇意思啊，即係等於你一路跑，你望隻腳冇意思。你一係就直情你嘅有疑慮，你拉停佢跳落嚟，你夠膽就得噶啦。同埋跟住喺香港而家做馬會入邊，佢會配合你嘅阿伯佳。你話隻馬翻落嚟，哎呀我懷疑咁啊得噶啦，佢就會同你，哎呀心律不正啊，跟住個會險又覆蓋咗啊，跟住流鼻血，今次係第幾級啊？係流2滴啊！嗱，好似我上次嗰隻但求快活係流2滴好微嘅鼻血，喺有時嚟講咧，係獸醫都覺得呢個 irrelevant， 即係唔當係流鼻血，好啊，養翻個肺，我哋再試就合格，獸醫批准咗你先再出。佢係啡啡聲流咗爆光啊，定係可能係鼻孔有少，有時晨操完翻嚟都有嘅。有啲練馬師試過抹咗鼻血，驗錯唔係咯，罰幾皮嘢咯，係嘛？咁你唔使一定抹咗佢，如果好輕微，俾獸醫驗咗先。佢覺得哇呢個好輕微啫，呢個即係或者佢可能擦傷咗啲咁多喺嗰個喉部入邊咁整咗落，即啲耳鼻喉都通噶嘛，人都一樣嘅啫。所以有時你做戲做到咁拉尾，哇！你聽到話有埋嗰架拖馬車去，我以為又一隻添嚇。咁加州榮退出啦，咁就少咗隻輕磅啦。咁葉俊歡真係好嘢啊！即係巴度由高柏新年代騎啲馬都已經騎得好，但我諗唔到連1800都到嚇。咁和平波亦都算係真係跑得好好，大至尊又一次出嚟攞下獎金，幾好啊！有冇共賞？到噶啦隻馬就到噶啦嚇。咁特別嗰個第7場嗰啲好似白鶴飛駒呢啲唔可以唔要，唔好拗頸啊！上場楊明倫企足一條直路，試準掣交波俾契大佬嘅嚇，千祈唔好睇少呢隻。當然我哋都要向下望嗰啲輕磅馬，好似加州動員啊、安裕啊呢啲，亦都唔可以喺級制賽唔要嘅輕磅馬。OK， 咁去到第8場啦，咁第8場就呢場我就即場就真係自己都要打自己籮柚，3、6、12我都有，就係用咗11號做膽。咁呢啲我就唔當中啦。至於我哋啲谷友中到佢就佢自己叻，因為或者佢特別中意我雙膽61，我2隻膽入邊揀1隻嘅啫。咁揀唔到就揀唔到啦。巴閉佬我即場覺得馬靚，揀咗佢。咁我哋有人中嘅，但係唔當我中唔當我中。天鳳貓咁隻馬就好奇怪，我覺得佢暑假翻嚟隻馬唔壯啊，特別後裝反而仲 lift 咗啲。
咁呢場就開頭熱門，後來都變咗半冷10倍，後來嘅熱門就變咗係呢隻天天更好，咁啊都係咁上下啦嚇。咁啊第9場啦，第9場咧就小鳥天堂真情上嚟，咁啊嗰個打邊個嚟就最後100就任你抽，但係呢度咧去到100佢就抽一邊，咁究竟呢個你係真係即係以為邏輯性個個去到100就好似游水咁，見到個底線斷啦，哇！最後就衝埋嗰10米，係咪咁意思咧？原來跑馬唔係咯，你一做規定個個去到咗100米都要打邊，唔准停。如果你唔打，你翻嚟解釋俾我聽，點解唔打？就話冇啦，乜 OK 我接受。呢就講到咁你唔可以話喂我全程總之有100米任打，我都話邊係個騎師嘅決定。喂，我出閘時候隻馬有唔規矩搶口或者中個頭落地下醒佢一邊，佢以後就唔敢噶啦。佢出閘出得唔好，我教佢之後，佢以後就唔使你揾個工作人員後邊鬥囉柚噶啦。佢喺直路度唔即係或者轉彎嘅時候已經開始有少少褪喎。係細佢一邊提醒佢呢邊唔痛噶嘛，輕輕打個左邊膊頭，咁以後咪唔會再犯咯。總之由全程加埋你唔可以打多過15邊，搞掂咯。即係等於嗰5邊就係前面由出閘到轉彎前你可以用，你睇個騎師點咯。或者佢轉彎嘅時候打晒嗰15邊翻嚟，我淨係推得唔得？呢個先至好睇。你話埋俾人啲，即係你規矩晒所有嘅嘢，就唔好玩噶啦呢個遊戲，因為你哋係蠢人嘛，蠢人點可以製造到遊戲？你呢個所有嘅我有一個谷友講到喎，所有嘅規矩都係由當權者定嘅話咧，就永遠都係當權者着數晒嘅，呢個係好失敗。好啦，咁啊去到琴日嘅第10場2班1004，咁呢隻光明魅力，我唔記得咗，大家有冇記得我喺 YouTube 提過啦？上次你根本係一騎師欣賞大會，睇住咗捉完點跑啫嘛，你喺後邊全程係睇嘅啫。最後因為潘頓一定要贏呢場馬先贏到騎師王，呢啲馬冇得飛嘅，3.7送俾你，呢啲馬1.7佢都會贏。因為個騎師王就係隱藏咗好多背後嘅基金嘅投資嚟。點解到而家從來都唔會公布騎師王總投注額幾多錢？香港做馬會你會唔會公布下呢？佢個投注額如果係少嘅話，呢個騎師王、練馬師王值唔值得繼續要有呢個投注彩池呢？你而家係賽馬啊嘛，唔係賽人啊嘛，點解會有騎師王同埋呢個練馬師王呢？如果你騎師王、練馬師王每日贏咗，有10萬蚊獎金，嗱唔同啦。咁佢就因為呢10萬蚊獎金，我會將我騎下馬咧，我除咗我贏每一場得到獎金之外，我梗係希望攞埋呢個 bonus 啦。但係如果你呢個冇額外獎金，只不過騎師王、練馬師王又冇頒獎，乜都冇，呢個彩池搞出嚟為乜咧？心知肚明啦，大家。咁當然我臨尾呢場，我一定點樣都揾佢做膽啦，2膽拖11、12同埋呢一隻咧就係6號太易揾啲，咁啊中晒 Q 咯，幾好啊！臨尾都有200蚊 Q， 咁啊好多馬迷喺呢度之前後來即係我哋做完第3場啦，4、5我哋只係中啲位置 Q 啦，中唔到 win 啦，中間有啲魚有落注嘅輸咗咧，呢場攞翻晒，咁起碼我哋都有交代嚇。咁呢個都係點解有時我哋就算重點唔中，咁我哋有時仲有即場嘅提供咧，就可以救翻。咁其實呢場馬你去警告同樣美麗同埋呢個飛奧場嘅多餘，你一早已預咗呢兩隻馬喺前面噶啦，你不如一早就警告定嗱，你呢兩隻馬係特別快噶，嗱你唔好玩嘢啊，你唔好喺呢場馬特登前面互燒 feel 到肥啲肥咧，你可以提前預警噶。我哋颱風都有啦，點解賽馬會冇？因為你班人蠢咯，為做而做障礙多，最大嘅障礙根本就係你自己，阻礙香港賽馬嘅前行，唔單止前行，而家係大倒退，所以你投注額入場人數咪跌咯。你揾啲茄喱啡入去唱歌係冇意思嘅，帶動唔到真正係欣賞賽馬嘅人入場嘅，同埋你搞咁多啲垃圾嘅傳媒，全部都垃圾，
係爭唔個名，只會越做越細，因為你聽唔到嘢，學唔到嘢，亦都跟住你哋嗰班垃圾中唔到馬就唔過癮噶啦嘛，咁就唔玩噶啦。徹徹底底去改變，當然係好難啦，但係都要有呢個決心先得噶，否則我哋呢個香港賽馬嘅文化係真係揚威世界嘅呢個賽馬文化，好快就變成遺址噶啦。好啦，今日呢10場賽報告同大家報到呢度啦。咁啊，希望大家都係記住1834633啊，千祈唔好瘋狂咁樣去買嗰啲傻仔教你買嘅5班大熱門，跳出舒適區，唔好倒錢落開，好嘛？好，星期二晚9點 YouTube 直播，再同大家見面，精彩話題等住你。